係啦，咁我哋繼續啦。咁唔好意思啦，啱啱咧我唔知佢做咩事，無端端咧就即係完咗條片啦。係啦，好突然啦。咁繼續講翻呢嚿先。係啦，咁都去到快都得啦。咁攞出嚟俾大家睇。哇！佢好彈啊，同呢嚿一樣，好彈。不過呢嚿咧就係好水嘅。同埋佢唔係黐我隻手，係黐張台。所以要咁玩，好彈啦，勁好拉咯。哇！咁佢都好毒咯。同埋呢個好 Jerry 啊！跟住佢有 cream 紋嘅，有啲 cream 紋嘅啫，少 cream 紋。咁佢拉布亦都好好拉咯。咁好啦，今段嘅教學片咧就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大家會成功啦。咁如果大家鍾意嘅話咧，都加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唔係，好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